300蚊。但係邊有得開單？佢開單，而家得2蚊港幣。佢要開單嘅咩？阿 B 開單。阿 B 同佢講話寫家屬啊嘛，即係當係阿楊仔整餐咁樣都得㗎。佢之前啊，有多個名。係啊，寫多個名啊呢次，咪咯。阿 B 公司咩先？大家諗住佢，大家諗住好嘛，我而家冇繼續繼續打咯。咁隔日去啊？冇話日日去，而家初一佢話嚴重啲啊。日日去，即係聽日你又去啊？係啊。哇！聽日係即係邊嚟㗎？將軍澳。嗰陣去食咩啊？嗰陣時去食，下面就落去正正，做咩煮貓啊？做乜雞？即係南。聽朝使唔使阿平仔車你去啊？可以啊。我得住阿邊個跟住話識雲。要日日去啊？呢排？哦。初就去啊。哇！咁犀利啊！聽日平仔放假就可以，後日就翻工咯。唔係喎，平仔4個字就出到嚟咯喎。可以啊。好快喎！呢個鼻都望下地先。哇！呢條嘢抌咗落嚟嘅嗬。咁撞啊嗰啲。係咯。打風可能抌咗落嚟。得我就咁顧及咁佢得意嘅啊邊個都係即係冇人乜得我得到就住到佢乜驚佢又唔知驚佢唔使啦冇唔係好麻煩啫，平仔話車你咪車你咯。你而家喺屋企落嚟就有車上喎。即係頭嗰個禮拜都係咁啊？定有幾多日啊？都但係今日3000咯。即係佢叫你去7日。不過哦，今日假期大家仲有冇啊？都要搭10劑到啦，做乜搭得好我哋10劑咪即係10日咯。咁咪佢有金舊，咁有照燈，跟住就超嗰張燈。咁整咗幾耐啊？半個鐘有冇啊？哦。阿邊咁呢個整咗整咗手。佢會幫你出㗎嘛？我仲以為你咩添？我仲以為你咩諗住喺阿 B 嗰度係啊？冇啦，咁耐咁單佢又都咁勁。喺做緊功課啊？去到佢。我以為你直接喺 B 度等阿 B 帶你過嚟食飯咪得咯。哦，咁我屋企有嘢做，佢嗰度冇乜嘢做先係，就係坐喺度。咁你琴日下晝係點過㗎？即係喺屋企度。嗰日就阿潮喺度做嘢做，要瞓覺或者就。哦。咁啊，直接又去晚上去做啲，佢話咁之後佢揼咗入嚟，咁你聽朝幾點睇啊？有冇約啊？冇約啊，幾時去都得。不如我跟埋你睇咯，我隻手都好想睇喎。使唔使約時間？佢會開10點啊我冇問佢哋，唔係幫我哋。300蚊一次都可以去試下喎。300蚊Front car start。佢有得，佢公司有得傾咗。我保險有得傾啊嘛。咁係咪好似敷鐵打藥咁敷㗎？係啊，敷鐵打藥咁敷㗎。咁大劑敷藥。哦，唔怪之你行到咁啦。即係你咁樣今晚沖涼點算啊？咁啊，我拆咗，不過覺得係做唔成，6個鐘頭至8個鐘。哦，6個鐘啊，咁都好啲。咁而家咁做咪做齊啦。係。平時你就喺度泊車啊？多個鋪就搭啦，搭咗就叫張個咪講嗰陣。佢話你啊？富屋啊？係喎，又起水泡喎。邊個膝頭哥啊？左邊啊？右邊啊？你係敷藥，佢幫你 check 到出嚟有個水泡啊？定係你？都阿邊個全部咁啲種啦。
係咪啊？我覺得你唔係去水泡啊，因為儲啲水喺度啊。可能有啲發現有少少水啊，係嘛？要幫你放水係嘛？呢個係男定女㗎？福建人你都知啊？咁啊，同以前謝醫生嗰啲又係嗰啲。阿 B 大家潮州人，我咪阿師傅都係咪潮州人啊？點解阿 B 覺得潮州人嘅？啲話有啲似，阿 B 大年介紹聽咗，啲話有啲似。係咯，係咪有對照燈啊？對照煙啊？潮得係報告佢。有幾多個人喺度㗎？鋪頭隔住啫嘛。一個人㗎咋？日日都開喎。唔使姑娘㗎，冇人登記㗎。咁多唔多人㗎？都幾多人喎。唔犀利，佢趕搞得掂。咁咪做到幾用？咁佢淨收現金㗎啫喎，應該。係啊。可以開單嘅不過。我開單。哇！執電話款，除咗執呢就話，呢個係競運工業大廈。前面轉左應該。咁我哋真係仲5點3先攞得喎，仲有15分鐘。不如上去睇下先啦，我上去咯。可能提早咧，可能早咗咧，可能提早有得拎咧。阿 K 去咗街，所以我就負責阿 K， 幫阿 K 代阿 K 嚟攞蛋糕，跟姐。跟嗰兩條友仔喺屋企睇緊電視，唔落嚟，冇啲義氣嘅佢兩個。佢話都冇我嘅事啦咁啊。我去咗幫阿葉家瑤排隊買波衫啊頭先，喺旺角。跟住原來件波衫唔係佢嘅，係佢個朋友㗎，激死我！跟住阿 Jo 啊，又無端端又送咗件衫俾葉家瑤，又唔啱着。跟住去到換嗰個人又話冇貨，跟住可以換第二啲，唉真係。我叫阿 Jo，我話葉家瑤大個仔啦，唔好送衫俾佢啦。佢都好揀嚟着㗎，唔好嘥你啲錢咯。跟住佢就話冇下次啦，即係跟住又要我補錢又成咯。因為你冇嗰件衫，你換第二件嘛，換第二件佢又要貴過而家買嗰件嘅，先俾你換。冇幾錢？好幾蚊？好400幾蚊。佢又話俾翻錢我，話梗係唔好啦。其實呢啲泊車都得嘅喎，揾到位嘅話，呢啲唔會抄泊㗎嘛。係啊，好似未完全到。係啊。你咪嚟過㗎啦？上次啊？你上次攞蛋糕我唔係呢間買㗎。係啊。我而家去咗第二間買啊。係啊。哦，到啦。誒喺邊啊？呢個？誒，放咗你先，我喺前面再睇。好啊，你要咪借個圖俾我？頂住個出口。咁你咪借個圖俾我啊？上次我識幅圖得，睇㗎啦。我上去啊。得啦。好啊。拜拜。拜。係啊。